揾嘢食，我哋舊年記唔記得啊？同阿婆婆喺依個位嚟食嘢嘅喎，去泰國嘅時候。今年我哋換一間啦，啊！依度係潮州菜喎，似啊潮米果嗱，澄海獅頭鵝呢度，呢度係清真優炸饃。呢個好啲係嘛？一陣過嚟，未餓，餓咗先。西少爺優炸饃唔係西關喎，西關就廣州啫，西北啊佢呢個西同嗰個西啊唔一樣嘅。啊，優炸饃梗唔係廣東文化啦。啲菜北味濕胃，我哋去揾啲 local 嘢食好過嚇，睇下啲地道少少嘅有邊啲咧？唔食西餐噶啦，研究下啲咩？食間潮汕菜。潮州粉果、獅頭鵝啦，潮州就叫做螺條。我哋啱啱經過，係啊，果條定螺條啊？果條係嘛？我都唔識讀啊，其實呢個字。加凍檸茶，加冰檸。就係你啦，潮州粉果滿晒 ，OK， 唔緊要。唔緊要，有三位，哇咁鬼黃嘅喂，最好，好，哇，可以，你點哈，好。你幫我點 ，OK， 坐在那裡呢。嗰個凍檸茶㗎嘛，咁得啦，咁樣。選擇困難啊！雞翅、煎蛋，牛丸俾佢。牛丸啊，我話牛腩啊，係。你牛腩，我你係牛肉啊，牛好過豬啊，梗係。要健康，多喝湯。佢啲湯都得啊嘅，嗱燒雞翼我中意食係咪？有燒雞翼啊，係咪？好旺啊，真係一位難求啊，一位難求啊！你有飯食嘅喎，有嗱白灼菜心喎，見到好靚喎，隔離台。睇下個圖點樣嘅？我覺得依個呢仲好啲啊，佢新品。咩嘢啊？紅糖糍粑。但係佢粉果係經典喎，潮汕粉果喎。入邊唔知乜水？入邊啊，問下佢啊，應該係啲肉啊、葱啊、菜啊都有啲嘅。唉，真係黃到呢度，點完啦係咪？都唔錯，睇落去真係。點出啊？你個凍檸茶。抵佢咁黃啊！真係。你牛腩喎，你又啊？呢個係牛肉，嗰個牛腩係咪？分不清。呢個牛腩，呢個牛肉。哦，擺烏龍啊！呢啲粉條定果條啊？都係咁啦，點叫都係一樣嘅，隨你點叫啊！荷包蛋沙律最中意噶啦，哇！烤倉啊，都幾好睇得落啊，睇得過，睇得落。啊！食嘢。啊！公司飯堂嘅味啊，阿謝師傅嗰啲味，呢啲粉啊，牛腩粉，典型嘅謝師傅味道，正啊！雞翼啊，懷念住以前喺公司食早餐就係呢種嘢啦，唉，都好豐富㗎，有嘢飲，有雞翅，有燒烤，有潮州粉，啊！呢啲粉啊，真係好味。以前自己公司嘅味道，謝師傅嘅味道，啊喺機場都可以食到，鬼死咁好味，度都冇咁開胃係嘛？嚟到機場鬼死咁開胃喎，你真係嚇？何解呢？喂？啊，平時冇咁咩喎，冇咁積極喎食嘢，啊嚟到機場打掟食咗碗粉，又要雞翅，又要燒烤係嘛？真係叻啊！叻到問啊，真係機場先啱你胃口。經典嘢上嚟啦，係嘛？潮州粉果加埋糍粑，潮州糍粑，唔夠嘢啊，繼續加喎，繼續加料啊！
好細個啫，好少嘢，係咪？啊，試下嘅粉果仔，唔係好大嘅啫，好少嘢，好熱我啦應該。一陣再試糍粑話，飆晒煙喎。入邊有啲嘢，小心啲嚟啦，慢慢食。啊，諗唔到嚟依間嘢有驚喜喎，咁鬼好味嘅嚇，莎莎都清晒台喎，真係。記住佢啦，下次再嚟啊，幾好味。下一輪再食過嚇，下一次飛嘅時候，登機前整翻餐都幾好嘅。茶餘飯後，飯後咧咖啡係必須嘅噃。呢個店都幾鬼大㗎，其實。唔啱你嘅小朋友，我哋咖啡啫，咖啡時間。